或者開直播都會提示嘅。輝哥已經知道你真實為人係點，如果佢知道我真實為人係點，咁就好咯，係嘛？最弊佢去了解嗰啲新聞乜嗰啲，就嗰啲真係假嘅，嗰啲佢都係聽信謠言而去咁樣報導我，即係屈我咯，冤枉我咯。係啊，我自從我經歷過，我先知道新聞真係通通都係假嘅。係啊，好少會真實報導嗰啲人同事嘅，冇嘅。我自己經歷過，我先知。以前我都信以為真，以為新聞啊好好靠，嗰啲報紙啊乜出名嗰啲報啊好好靠。其實唔係啊，啲全部都係造假嘅。係啊。佢全部都係跟住人哋講嘅。